Hi， 大家好，我是 Penny。 Hello， 我是华哥吕志华。咁就好欢迎大家再嚟到咧吕志华声音杂志频道。好啦，咁今日咧我同阿 Penny 就会倾下，咁就系近期最热门嘅人物，最热门嘅新闻。哦，咁好啦，咁喺未啊踏入正题之前，希望大家能够订阅我条频道，同埋咧揿埋个钟仔，记住系免费噶。咁以及咧就将我条片讲传开去啊，多谢各位。好啦 ，Penny， 我想问问你，你知唔知道香港边个人最有良心？哇，我唔知道啊。系咪你啊？我觉得我哋都好有良心喎，有边个比我哋仲更加有良心呢？有啊，有一个人咧就是、香港最有良心嘅，就叫做香港的良心，就系、是、陈方安生啊。哦，点解啊？点解？嗱，咁啊，原因就系以前咧有份西方嘅杂志就评佢为香港的良心。咁點解呢？咁我相信，因為佢呀一路都係幫西方人、幫外國人做嘢，咁梗係要頒翻個獎俾佢啦。咁當然，佢肯為西方人做嘢，咁梗係西方人認為佢有良心。但係如果以我哋香港人嚟講，我覺得咧，好似係漏咗個字啊。咁我就話佢咧，應該係香港冇良心。係，其實我都有呢一個同感。咁啊，因為咧，我見到佢嗰啲行為咧，真係好不屑。咁啊，見到佢不停咁樣係一直以嚟啦，都鼓勵啊好多年青人啊，甚至乎係一啲無辜嘅市民啦，上街啦，去示威啦，去遊行啦，去斷送佢哋嘅前途。但係咧，我見到佢從來都唔會鼓勵自己嘅屋企人咧去做呢一啲咁愚蠢嘅行為。咁呢一啲咧係政棍嘅所為啦，亦都助享愚人之利。至到近期咧，我睇到咧，佢話：哦，我年事已高啦，咁啊，唔會再去參加啲政治啊，甚至乎任何嘅遊行啊嗰啲嘢。咁我睇到點解一個人之前講嘅嘢前言不對後語，仲可以咁大嘅差別咧？其實呢啲咧真係唔係一個顏色嘅問題，完全咧我覺得係一個騙案。至於會唔會咧受騙咧，就係你嘅智商嘅問題啦。好啦。咁我哋咧就係已經好多人評論過佢而家嗰啲行為啦，咁佢嗰啲做事嘅方法。咁我反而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啲古仔。其實佢咧從政咁多年啦，喺香港歷史上真係留下咗好多嗰啲咁嘅可以話係痕跡同足跡。咁我記得啊，咁佢係當時都仲係港英政府嘅，大概係1986年期間。咁佢當時咧就係任社會福利處嘅處長。咁當時社會就發生咗一件好轟動嘅事件，你知唔知係咩案件啊？咦，係咪近期話有個謀殺案啊？未係，依個就後期噶啦。咁當時嚟講咧，可能我估啊，你都係未出世添啊，係遠在1986年噶啦。咁當時好出名嘅案件就叫郭亞女事件。嗱，咁郭亞女事件咧，原因就係、是。嗰陣時啊，有一個患咗精神病嘅母親，就將佢個女就困咗喺屋入邊。咁而咧就當時啲社工就係想入去幫佢哋，但係嗰個阿媽係唔開門，唔俾啲社工入去。咁而困咗個女好多日，咁大家都擔心出事啦。咁呢件事又驚動咗警方啊，即係話係警方之外，咁啊政府高層都係即係話驚動咗啦。咁事件擾攘咗好耐，都揾唔到解決方案。而當時任呢個係社署署長嘅陳方安生咧，就落命令，就佢話咧要破門入屋拯救呢個細路女。結果咧，佢係聯同咗係消防處啊、警署啊，咁成功咧就係、是、破門入屋，就救咗個女仔。但係佢惹嚟成個社會咧廣泛嘅批評。你知唔知點解咧？唔知。嗱，原因就係佢咁嘅做法相當之強悍，相當之即係話係作風啊，好即係好硬，好硬朗。但係大家就懷疑緊佢究竟當時嘅決定有冇顧及細路仔個安全？因為佢母親有精神病，有機會咧係傷及嗰個細路仔噶嘛。係啊，係。嗱，所以當時社會咧就個好多人咧抨擊佢咧，就認為佢做法係唔顧一切後果。咁所以咧，當時個社會啊個反應咧，就係、是、相當之負面嘅對呢件事。咁最後個案件救唔救到小朋友？係救咗嘅，救咗嘅。咁、哦、但係咧，佢個做法就得到嚇、啊、當時嗰個係港督嘅賞識。咁、而咧，佢喺呢個係即係話香港個政壇上咧，亦都係咧就平步青雲，一步步咧越做越高。後尾做到經濟師啊，甚至後尾做到咧就係、是。回歸之後嘅呢個係一人之下萬人之上嘅呢個係政務司司長添。
嗱咁好啦，咁佢咧就係在任期間，除咗呢一件事之外，咁啊仲有另一件事喎。咁另一件事咧就係頭先所講啦。咁呢件事就唔係牽涉係佢方面嘅，就係喺佢個兄長，就叫做方萬生嗰度啦。咁當時咧就有一單好轟動嘅案件，就叫做咧係彭楚瑩案。我都有聽講過喎。咁啊，到而家我都覺得，咦，大家都仲議論緊，同埋咧死者咧個死因咧仍然係一個謎嚟嘅。是啊，相當撲朔迷離。嗱，我先將呢件事咧就講俾大家知，咁大家重温翻先啦。咁當時應該係1999年啦。咁喺油麻地一個單位入邊，有個清潔女工咧，就係入去執啲，即係話執屋啊。咁因為嗰度咧，可能係有啲傳出啲異味啊，同埋咧係污糟邋遢啦。咁啊，發現到咧屋入邊有一具咧，就係骷髏骨頭。咁啊，身首異處，相當之恐怖。咁於是咧就報警，報警查咗之後，先發現到依個死者係一個名女性。咁而咧死去大概嚇，有四五年咁上下啦，竟然冇人發現到。哦，我都有聽講過，而嗰個業主咧就係方萬生咯喎。係啦，咁而咧方萬生同呢一位彭楚瑩咧就個關係好密切嘅，我都有睇。係呢個女仔咧，原來之前係做咧係模特兒嚟嘅。係。咁好啦，咁而家咧依單案件當時嚟講最令人感到奇怪就係喺嗰段期間，即係話佢死咗成四年啦。原來阿個方萬生係曾經入過間屋入邊，咁而竟然咧發現唔到個屍體。嗱，依個係咪離奇嘅地方？好離奇喎！係啊，同埋更加離奇咧，警方將呢件事咧就列做高度機密的案件，咁外間咧就唔披露嘅，更加咧就蒙上咗一層咧神秘嘅面紗。咁到後期啦，咁就係我哋咧有新嘅律政司司長就叫黃仁龍。咁當時咧黃仁龍咧就係下令再查依個案件，甚至咧要開依個死因聆訊。係。好啦，咁死因聆訊咧有陪審團嘅，咁當時咧咁就係、是。即係話有啲即係話證人出去即係作證啦。咁而咧依個死者就係、是、都有代表律師。咁而咧就雙方都係咧就陳詞。咁當然咧辯方就係質疑緊會唔會係一項謀殺案。咁但係咧依個係即係方文生嗰邊啦，或者呢啲辯方嘅證人咧，咁就話依個女仔以前咧原來咧就有吸毒嘅習慣啦，同埋咧就好難賭嘅。咁所以咧。後尾被裁定是死於意外，可能是因為吸毒身亡或者有其他原因就死於意外。但是這件事一般人怎麼想呢？我相信很多人都還在懷疑，如果是死於意外的話，為什麼四年才被人發現到，還有呢這四年期間竟然是沒有人找過他，還有方萬生曾經入過間屋入邊，都發現唔到死者嘅呢個係屍骸。你話係冇離奇嘅一件案件？係啊，好恐怖啊，好驚。係啦，咁嗱，而家咧，咁啊，陳方安生就告老歸田啦。咁有啲人啊，有啲網友就喺留言嗰度咧，就寫咗啦。咁佢話會唔會去而家即係話咁樣去即係告老歸田？而家係話退出政壇，係唔係當年呢件案件？入面是有些痛腳被人抓住了，所以呢現在就要作出這樣的決定。那我覺得這件事呢就未必可信的，還有穿鑿附會的，因為以他們即是說現在陳方安生所做的事跟當時發生這件案件是完全無關，因為事隔這麼多年了，如果真的有把柄被人抓住的，那他這十幾年都不會咁樣去喺街上啊，走上街頭啊，爭取民主啊，處處同呢個係即係話特區政府啊、中央政府啊作對啦，係咪先？所以咧，呢啲網友可能咧就係、是、太過豐富嘅想像力，係聯想太多。但係咧，我點解要講個故仔出嚟咧？咁我覺得呢個故仔係相當之曲折離奇，同埋咧係好有呢、這個即係小説嘅劇情嘅味道嘅。直情係可以拍嗰啲咧。即係鬼片嗰啲咯，唔係鬼片，福爾摩斯片好啲係嘛？我哋推理究竟邊個係誰是兇手？999誰是兇手？嗱咁好啦，講完咗依單案件之後咧，我又想再講翻嗱咁陳方安生曾經啊，佢即係話係即係退出依個係政府嘅公務員隊伍之後，曾經啊選過依個立法會議員嘅，當時啊就係、是、民建聯個主席馬力咧就係、是。逝世，因為癌症死了。而咧佢個空缺咧就要補選。咁喺
當時個補選咧就係葉劉淑儀同陳方安生咧，話兩大退休嘅政府公務員咧就互相對壘。咁當時咧就即係亦都係一個相當轟動嘅新聞，究竟陳方安生嘅手瓜硬啊，定是葉劉淑儀嘅手瓜硬啦？咁所以咧個補選咧備受注目。咁亦都係因為咁樣，於是咧又有人咧揭瘡疤，咁啊揭出原來陳方安生啊喺佢為官期間就竟然有一次。即係買咗啲樓係有十成嘅按揭，嗱呢單嘢嚟講，亦都係就係當時啊相當之轟動嘅。咁原因就係1993年咧，咁佢買咗個玫瑰新村，咁而咧當時嚟講，咁啊政府咧就係要打擊炒樓，就只係佢有七成按揭。咁我想問你，如果咧一般人只有七成按揭，但係佢有十成按揭，你會點諗？咁至於我覺得點，我當然啊就會好似而家嘅人講啦，好唔公平啦。原來以前嘅人咧，一直都係行緊咁唔公平嘅。咁一個人品咧係咁差嘅時候咧，到底佢會做啲乜嘢咧？真係會為民請命咩？我睇唔到啦。咁啊，今時今日啦，我哋香港咧個金融體制啊非常好啦，最多都係俾你做四成啊六成按揭啦。咁啊變咗咧冇咁。即大家都會覺得公平啲嘅，咁如果喺嗰一刻嚟講啦，我覺得點解佢可以做十成，點解我唔可以㗎？好啦，咁當時啊，咁個記者係追問佢啦，咁佢就係咁個回答嘅，咁佢話咧，佢買咗個單位，但係咧佢用兩個物業加埋一齊去做按揭，所以先得到嗰筆錢，所以嗰筆錢咧就係同佢當時買入價一樣，咁所以驟然睇嚟咧就好似十成按揭。嗱咁究竟事情係咪真係咁樣？我唔知啊。但係呢件事後尾亦都係不了了之嘅。咁即係話佢為官期間發生咗好多事，好多具爭議性嘅事。但係最尾咧，大家都係發現到佢可以安然度過，所以佢真係政壇方面係屬於不倒翁嘅。咁我睇落去咧，其實傳媒咧都幫咗佢唔少嘅喎。即係咧，通常這些呢啲咧咁嘅醜恨咧，就應報嘅就唔報啦，唔報嗰啲咧。佢又不斷咁樣去亂寫同歪曲事實，點解佢咁好咁多傳媒可以偏幫佢嘅咧？嗱，我覺得未必係咁樣，因為點解咧？有一啲傳媒啊，例如啊嗰啲係大公報啊、文匯報啊，咁嗰啲記者咧就一定係追住佢窮追猛打㗎啦。但主流嗰啲咧，佢又真係同佢哋嘅關係會唔會太好咧？係啦，咁嗱，所以傳媒方面其實一路都係咁樣分為咧，就兩大陣營，一方面咧有一邊啊，咁肯定幫佢哋啦。咁另外有一方面咧，亦都係不斷咁樣係挖佢瘡疤嘅。咁好啦。咁啊，陳方安生由於佢而家嚇咁啊告老歸田啦，所以咧有關佢個話題就相當之多噶。咁呢啲咧就係佢過去即係從政以嚟所發生較為令人注目嘅事件。咁而其實咧呢啲事件已經過咗好耐，咁我相信啦，如果我哋唔提起，大家都有機會係忘記咗噶啦。好啦，咁我今日所講嘅差唔多啦，好嘛？咁好啦，拜拜。拜拜。